多謝主席，咁都好多謝局長回覆咗我早前嘅致函啦。咁其實都釐清翻公眾對部門首長責任制嗰個實際嘅調查嗰個範圍啦、範疇去到邊一度啦。咁都想再深入啲去問清楚兩樣嘢嘅。第一咧就係就住個2級調查嗰度咧，就想了解涉事嘅公務員有冇行政責任啦，亦都想強調翻即係機制而家講緊啦，唔係要取代現有嘅工作績效問責制度。咁我想了解一下咧，局方可唔可以解釋下咁兩個個分別係啲乜嘢咧？當有啲公務員譬如話佢做唔好本分而引發咗一系列嘅一啲問題出嚟，咁佢應該係屬於喺績效問責嗰度有問題啊，定係2級調查嗰度嘅問題啊？咁應該用啲乜嘢嘅釐定嘅機制啊，去決定究竟用邊一個方法去調查或者問責啦？咁第二咧就係關於嗰個信入邊咧回覆信嗰度提到咧，就話2級調查機制目的咧係強化行政問責，而呢個設立責任制係可以增強部門執行能力啦。咁除咗防範失誤咧，始終機制咧係有錯咗先，或者係事發咗之後咧，先至會啟動呢個調查機制啦。咁局方點樣可以由呢個正面嘅角度去令到更加多嘅部門即係主動啲啊，積極啲咁樣去推動政策，令到個執行嘅效率去提高。因為我見到雖然有 training 話嚟緊公務員學院會有啲 training， 咁但係我諗 training 就還 training 啦，個主動性都幾難調動嘅。點嘅樣令到即係好似頭先卜議員都有講啊，哇乜嘢都勒住唔敢做，咁係咪反而就會矯枉過正？嗰度點樣去拿捏翻個 plan 係點行㗎？好，請局長。好啊，多謝主席。首先呢，就其實個2級調查或者係我哋未有呢個機制之前，而家進行緊嘅內部調查，其實都係成個過程裏邊嘅一個部分嚟嘅，係調查嗰個部分。到底嗰個問題出咗個性質係點樣樣呢？到底當中嘅同事牽涉嘅同事，佢係能力不濟啊？定係佢嘅真係有不當嘅行為喺裏面呢？咁調查就係去決定。去揾出嗰個真相，去定性咗件事啦，定性咗有幾多個人要負責，負責嘅性質係乜嘢，佢到底係能力方面抑或係佢有真係有一啲不當嘅行為方面咁好啦。定性咗之後，交咗個報告咧，就會負責嘅政府嘅司局長啦，或者係嗰個如果係部門發生嘅事，就係翻我局嘅常任秘書長咧，就可以決定跟住落嚟咧係用我哋嘅咩機制。如果佢係能力不濟嘅，咁就用翻我哋嘅工作表現處理嘅機制去處理佢啦。佢可能攞唔到增薪，唔可以升級甚至如果係嚴重嘅，就着令佢退休啦。如果佢係有啲不當行為，譬如可能呢個純粹係假設啦嚇，有一啲好嚴重嘅失職，或者係有一啲嘅處理得唔好，或者係有一啲本身嘅利益關係處理得唔好啊等等呢啲咧，就會用個紀律機制去處理啦。咁所以個調查係先前嗰個部分去理清件事嘅性質，然後跟住咧件事嘅性質清楚咗咧，就可以用即係我哋而家現有嘅處理啲事情嘅機制去處理啦。咁呢個係第一點。第二個問題咧就係我哋點樣正面咁去推動部門首長或者部門去做好啲佢嘅工作啦。其實咧我哋都相信咧，我哋嘅同事去晉升到部門首長呢一個階段咧，佢本身都係一個有上進心啦，同埋一個想做好件事嘅同事嚟嘅。我哋個晉升機制裏邊，我哋都好注重睇同事嘅呢一方面嘅。咁但係有陣時喺嗰個手法上，或者喺嗰個技巧上，喺可以嗰個制度上，會唔會係有一啲佢冇考慮過嘅做法可以做呢？有冇其他嘅參考呢？或者對於以往曾經發生過，無論喺香港好喺外國喺其他嘅機構發生過嘅一啲事情，係咪會有啲參考作用？佢可以從中可以激發佢諗到喺個部門裏邊點樣可以做好啲呢？咁呢啲我哋希望都係通過培訓去做到嘅。咁所以我哋就有我哋嘅培訓啦。我哋其實亦都喺去年嘅10月呢，俾咗一啲提示部門首長嘅，佢哋要喺邊一啲方面去做好佢，譬如喺財務嘅管理啦，喺人事嘅管理啦，佢哋要時刻知道擺一啲機制喺度，令到佢哋可以攞到一啲我哋叫 feedback 啊，一啲回饋，到底佢嘅同事前線嘅同事喺前線係做成點樣樣啦，外面嘅持份者係對佢嘅部門嘅工作有啲咩回饋等等，呢啲我哋都俾咗部門一啲提示嘅。咁另外呢，就係我哋
而家講啲即係講緊都係話講緊罰啊咁樣樣啦。其實我哋喺獎方面咧，我哋都有改變啦。我哋下個月就會嚟講呢一個課題。咁但係其實我都喺度講下嗱，我哋喺獎方面咧，除咗我哋嘅一向有個獎項之外，我哋亦都增設咗行政長官表揚榜啦。咁一啲做得好嘅，肯去創新或者肯去承擔一啲特別大嘅責任嘅風險嘅同事咧，我哋會考慮俾呢個好高嘅榮譽佢啦。另外咧，我哋都每隔幾年咧，我哋都有一個今年都會做啦，就係我哋嘅一啲傑出嘅服務嘅獎勵啊。咁喺呢一方面咧，呢個我哋通常都想我哋啲團隊佢能夠係做得特別好嘅。咁呢個我哋亦都邀請立法會議員工會代表等等都有份做嗰個評判嘅。咁呢啲都係我哋喺獎方面咧，我哋希望刺激到同事，唔單止部門首長嘅，佢下低嘅團隊係做好個工作。咁喺呢一方面咧，我哋都會繼續做嘅。